lift 喎，飛 lift 啊，唔緊要啦，飛 lift 照相。喂，哦，司機等一陣嚇，我落車。睇個款似係歐陸嘅，佢係歐陸嚟㗎，聞陣味都知。話啲唔係翻外做，係咯。睇個扶手柱同埋聞陣味都知啊，歐陸嚟嘅呢架，好臭啊歐陸嗰啲，係好臭。真係有啲臭。歐五嗰啲冇咁臭，臭歐陸啊呢架。漂白水味啩？漂白水邊有咁啊？漂白水咪即係游泳池嗰啲味道。我聽把聲都似係歐陸咯，風筒聲啊！你聽唔聽？飛機聲係邊種聲？飛機聲應該 ATH 或者 Void 嗰隻。Void 應該歐五 Void 會比較坐咩車都有記啊！的士你有肯定諗到啲咩交通工具都有記，除咗私家車之外，私家車點樣知道咩滴滴嗰啲咯，嗰啲咪私家車咯。我呢個影低前面嗰嚿咧，咩為咗你安全着想嗰個可以停到係咩晒啊？即係影咗前面嗰嚿為咗你安全着想嗰個咩青物園暫月黃前嗰嚿咧，係有個提示嘅，影低佢又可以停到係咩晒嚇！不過你要有呢啲相咧先影到啊嘛，唔係嘅話真係玩條片嘅真係。係喎，但我冇玩呢啲嘢喎。雖然我都想學下啲玩，我都想學下。我已經就係練高手喎玩到，我已經識整地圖啊、聲啊、LECIP 嗰啲都學教我可唔可以教我？我都想學，我都想學習一下。好啊！想電腦堂教你。咦？White 嘅 V6X 喎，邊度263啊！單過到嚟見到，買咯。我發覺原來嗰啲陽光巴士咧係接啲人去馬場。唔係你望右邊，留意右邊啦，右邊呢個位，右邊呢個位。開住輛車出去，你留意右邊呢個位。唔係呢架打，呢架唔係 V6X 咯。哦，後面仲有一架。係啊 ，V6X 嚟㗎 ，White 嘅 V6X，你知唔知有點分㗎？睇下層個車窗高唔高，同埋睇個頂係咪黑色。再唔係數窗仔，好高學問。有時咧背脊都係車尾都有時做巴士同街個要好學問，好有學問。硬屎啊！B8L 啲凳係啊，硬屎啊！真係 B8L 嗰啲係輕巴我就唔知啦。應該要去20A座玩落去。輕巴啲凳硬唔硬？輕巴同呢隻應該都係軟少少咯，軟過呢隻少少啊！軟過呢隻一啲咯。竟然但係佢又都係有啲硬，啲成張嘅梳化個巴士啊。應該冇 B8L 嗰隻咁硬啊嘛B8L 嗰啲下個咧硬到不必練，不過冇埃及佬嗰啲咁硬。MCV 車身嗰隻係 V6X 啊，即係啱啱威後面嗰個埃及佬咯。Evo Set 繞後咯，繞後咪埃及佬咯，平時叫埃及佬。閂門聲咁細聲，俾人聽，俾鬼聽啊！大聲！我之前咧嗰個 Inner Store 嗰架唔知幾多歐嗰架鐵架，嗰個3號聲咧邊度咧全部
你計嘈好似係冇 P 冇 P2Z 7872咁嘈咯，嗰隻仲更加似。呢隻咪埃及佬咯，呢隻咪埃及佬咯。P2Z 7872即係 ATU 34仲更加似，同你講。好似雖然係好好聽，但係都太大聲得滯。好似體育堂咧阿 Sir 啲哨子聲。哦。YJ6445有機會坐下先。V6X White。我聽日翻大陸去追嗰架海豚嗰架 M191雙層 K8S。嚇！竟然有 K8S？有啊，嗰個塗裝上咗啦已經。哦。唔知223定 M191可唔可以坐到咧？車牌要上網 search 先。都係。要去車來料嗰邊睇下有冇。係。因為車來料嗰啲 M 咧，嗰啲好精準，即係佢會幫你寫埋個塗裝。啱啱應該話得唔得啊？即係想壓下啲影片，即係想整多少少啲片喎。我 send 個89 SDVE 俾你。好。啊，AVBE 系列我已經出晒咯喎，仲有 AVBE 仲未出啊！唔緊要啦，我擺埋鐵甲入去啊，擺鐵甲入去。翻屋企就去抄下成相，就嚟爆。或者你爆相簿有冇啲相唔要可以 send 俾我，幫你整痕記啊？唔係，之前整相片合集，即係你見到我 YouTube 入邊都有啲巴士嗰啲相合集啊嘛。我成日都我打算想擺其他個 YouTube 頻道諗住整成巴嘅。成巴係乜嘢？抄下先。我啲 friend 全部都咁有錢，有咁多部電話。我老豆留低嘅手機，佢用咗新嘅，跟住舊嗰部咧，佢都係要用嘅，我借嚟用下啫。我都係手機。我要呷醋啊！唔緊要咯，咪其實都到啦，差唔多。哦，仲有開，好似6:30定6:3啊！如果真係要入去遊嘅，哦，你去唔去啊？我都要遊啊！我同一齊遊啊！啲遊巴，先遊兩個鐘8幾先走。唔係啊，我純粹係想減肥。哦。都聽唔到三門石咧，太氣口。